紅色嘅喎，佢哋講紅係咪紅色？我嘅燈紅色啫。我係佢哋講咩紅色液體啊，灌貓酒喎。隻貓貓冇跟住上係咪啊？冇啊，我冇跟。哇，咁得意呢度喂！你兩個換嘅未？阿亮相，交俾呢個。點解佢兩個換咧？哦，係咩？有兩個換嘅。一開整入面有兩件。我驚撞開人哋做啲不道德嘅行為啫。我也一樣啊。一開啊，好似拉啊！我拉嘅喎。係咯，我都同你講，你單位唔同㗎，一層另外一層單位又唔一樣去。拖把添喎，有拖把。我記得有一層係有把遮呢度，應該俾人攞走啊！你話你冇嚟過呢層？有我其實我有之前有嚟過，嚟講擺啫。我印象中係有一把遮喺度勾住嘅，但應該俾人偷晒咯，啲嘢都俾人偷七七八八啦，呢度啲嘢都。EMF 嘅暫時就冇乜嘢反應，暫時冇咩反應。哇！有陰司字添啊！嚟嗰啲開路前啊，係啦，睇唔到哦咧，見到啦。誒有雪術喎喂，雪術。雪術啊？唔係蟋蟀咩喂？自己爭喎，我都冇搞過咩。冇嚇我啊大佬！其實呢度嘅故事啊，應該我唔知大家清唔清楚啦。即係我未遇到屍體之前啊，哇！有 love 啊！如果有情侶嚟啊，靚啊呢個好應景。哇！我哋講咁多嘢，你上節目未上到你攞命？冇相干咯，我小事嘅呢啲。上節目上到你攞命。所以有陣時啊，我哋堅持我做假，因為好多時而家啲話，你拍嗰啲名拍好直播啊，好多酒樽喎。佢每個地方啊都會有名，因為養生總係你跟。啊，老實講，我講咗咁多地方未試過有名，但係分享呢度嘅經驗。其實呢度嘢咧，其實已經係大約荒廢咗成廿幾30年。做咩會荒廢咧？風風啊，幾專業 ，professional 啊，咩教授啊，講緊鬼故喺度，俾個特寫佢先，幾靚仔咧，要下聲佢啫。據聞啦嚇，佢個頭就俾大佬斬斷開，就身首異處啦。身首異處就從此之後聲好誇張嘅，當時聽到啲喊聲啊，就安就係、其實呢度唔止一個命案嘅，仲有一個命案咧就係據聞啦嚇，有兩點咧，但係據成有一個女仔咧就係、我唔知係邊個版本啦嚇，即係我講下我所知嘅版本啦。哇！84年喎，84年我就叫84年，話成40幾年啦喂。84年啊，40幾年咯，42年咯。太過誇張就當時啲據聞啦，就係因為太過猛鬼咗。而家嗱84年。搬走晒咯，荒廢。全部要搬走了，看你是想去哪一個版本啦？
如果再加上我遇到視頻那些呢，就三個命案了這裡。因為咁熟面口有咩搞？喺我電視睇嘅嗰啲有咩搞作？嗰啲乜嘢？呢本書廿幾兩年，個女生，因為那個女生呢，因為我說，因為她那個女生呢，係咪呢間啊？其實你未見到蝙蝠咧，我都懷疑係咪蝙蝠飄過呢樣，因為好多蝙蝠過喺度。好乜撚嘢？test 唔使驚，我哋嚟純粹嚟拍攝嘅啫，我哋冇任何做任何交易，亦唔會傷害你。大家純粹嚟硬嘅啫。有我架名喺度。暫時阿春你冇咗咩 feel？冇啊，就呢度冇啊。哦，係嗰間啫啦，嗰間啊。冇喎，冇人望塊面。做咩都間有咁嘅味？我之前嗰個水殼開咗，但係如果呢度嚟咯，咁樣好似係人嘅，我係講係人嘅影嚟嘅，好快閃過我覺得。我想講個情況，我翻睇最睇翻先。係佢呢個位係放咩用嘅咧？佢可能咁或者電視機咯。咪應該係神台嘅，我覺得。冇啊，神台下底通常有位嘅。神台下底通常有個窿嘅，一個地主公位嘅。但係呢度有亞位喎。係啊，我知道啦你。Yes，嗱，而家我將架機đặt喺呢個位。OK， 如果有另外朋友喺度，麻煩去前面呢架橙色嘅機度望一望佢，佢就會響㗎啦。呢個會響嘅，呢個好細氣喎。搞先先。依家叫 Ghost Meter。即係未講緊到啊！依家叫 Ghost Meter。嚟，你有冇行遠少少？摸一摸下機啦，佢就會着翻落去證實你嘅存在咗。幾撚似一個人頭啊？呢個咩啊？幾撚似一個人頭啊？咩？一個影啊？係咯，幾多幾似一個形啊？呢個咩人茶？我睇到人茶呢個字喎。飲茶。我做乜睇到人茶呢個字喎？係喎。下底嗰隻係膊頭係咪？係咯，擺喺個頭，好似一個須咁可以話有個。或者我分個招字你講，咁我唔開燈。OK，而家我俾你，我騰頭多少，你搞下機啦，佢就會着得㗎啦，俾我哋知道你嘅存在。乖啦，係啊，傾硬嘅。因為呢架咧就比較冇咁敏感味㗎，所以就爭啲。不過唔敏感都係好處嘅，冇咁疑神疑鬼啊！有陣間閪到嗨 WiFi 又話係嗰啲鬼，有陣時啲嘢講唔係啊。Yes， 傾硬嘅。有條人賊笑咩喎？你笑咁入嘅喂！喂，有幾多錢啊喂？幾多錢啊喂？唔係咪？係咯，你有釘啊？頭先我中咗幾塊釘係咪？就係呢隻嘢係咪？我都爭啲中，我都中咗，我就講要踩字咁啊！順便我哋去嗰個馬拉村嗰條咁嘅嘢就。所以咪講咯，搞笑喎，真係入去佢唔着得拖鞋。哇！冇咩滾仔。呢度比較。琴區啊 ！Yes， 琴區。No。你？我開咪俾你咯。你翻屋企嚟咯。哇！琴區跳咗上嚟會。阿黃頭會唔會研究呢？佢好中意會呢個嘢。直頭放撈近㗎啦。啊！哎呀，唔係睇到。佢咩生魚、山豬都研究喎。睇有冇緣俾我同佢做個感應啊！哇！佢係我諗開羅地區啊！塌咗落嚟啊！哇！呢個隨時都會炒嘅，冇用唔搞法。你入邊諗到7、8百啦。講笑。床水喺呢度。我哋阿嫲啊、阿外婆啲屋啊，嗰啲 shift 啊。
開燈嗰啲啊，哇幾懷舊啊！舊擺啊，小學嘅時候都係呢啲嘅我。阿黃唔知中唔中意？佢咁中意捉埋垃圾。這些呢，我覺得是被人破壞了的。如果沒有被人破壞啊，應該係 OK 的。俾人硬爆嘅一個肯定。應該俾人硬爆咯，嗰啲零碳嗰啲有咯，唉。佢就啊，哇有九黃野虎添啊！睇嚟以前真係好恐怖喎呢度，你有九黃野虎啊？我係鬥武功嘅。係喎。哦，鬥武功嘅，我認得出。睇嚟應該係好猛鬼啦，啲人搞到一條符添喺度。冇啦，我嗰啲龜仔邊度會印嘅啫？我冇變喎，大佬我手有我手咁多嘢。好啊，我唔跟你斷線。我哋阿婆雞碗嘅，我外婆雞碗啊，沙拉餐嘅鬼，好懷舊。嚟，你最後邊個講啊喂？咩？嗱，這邊已經拆好了給你啊喂。啊！來拿就可以了，來吧了。你過來摘就可以了的了，阿美姨。有三個先。老人啱着我啊！我攞塊獎我。Hello baby, what are you doing there? Hello。哦。哇！即係據聞啦，有雀仔嘅地方咧，小鳥係冇鬼去嘅。你在那邊做什麼你生定死嘅呢度？識喐㗎？我識喐㗎。哦。嗱。係要喐嘅。你老母威唔愛你啊？佢哋乖啲㗎啦，翻學唔翻學俾人拋棄啦，依家真係。佢哋有個講法俾佢哋雀仔有夜晚㗎，係夜黑一睇唔到嘢㗎。所以變咗係你叫佢都睇唔到彩你㗎。嚟都係咪？奶多奶少咯，唔行奶都得。有冇咁嘅講法？唔好意思啊，大家阿聲幾度玩㗎？盡量唔好出聲。你隻山燈聽我錄到冇啊？你試下閂山燈佢。冇黑啊喂！或者攞個電筒嚟咧，我嘅電筒，我電筒，唔係，我。或者揾個地方啊，俾光少少，殘照啊，或者位啊，照啲光少少，唔係太黑。哦，用紅燈喎，紅燈OK喎，用紅燈啊！呢度我為先中間未做呢度，呢度中間未做好。我 K 冇亮，你咁住你，住你 OK 冇？你眯埋眼啦，我驚照到你好痛嘅粒眼。哦，你照中間啲，中間啲啊。咁咪咯。等我講。冇，好有黃土嘅 feel 啊！嚟啊！其實呢個紅燈嚟得及時，攞去做讀金。OK， 讀金環節開始，得啦，我哋睇啦。嗱，你心諗係咪？如果想接近我就點一點我，睇你有咩感覺咁。可能正話見到嗰個，你以為嚟揾你啊？嗱，幾分鐘？10分鐘？5分鐘？到12點啦。到你上嚟啊！我喺度等你。12點。OK 啊，有咩事大叫啊喂！佢電話放晒你嗰度。哦，呢度。我嚟有俾時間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阿梁同阿昌，佢哋睇到呢兩黑影。